去廁所溫馨提示，表演即將馬上立刻，而家等陣間就開始，一開始就唔會停。事實上，而家已經開始咗啦。未去嘅唔好再去，行到一半嘅唔好行啦。開始咗嘅冇辦法啦。娛樂圈血肉史第2集，現在開始。Shit out of him 喎！呢位同學就係出自莎士比亞嘅名著《打到出事》啊！化妝就係你落咗妝，我仲認得你就叫做化妝；你落咗妝，我唔認得你，嗰啲叫做喬裝。人生3大矛盾，你明唔明啊？揾食啫，犯法啦！我想㗎。先生買支旗啊！買支咩旗啊？買支好出奇啊！熱咗身，熱咗20年啦，你哋熱咗身未啊？嗌嚟聽下。冇1000個人嗌回水，我係唔會出場。Let's go！呢位小姐，紅帽呢位，你跌咗個相機喎。
你跌咗個相機啊？咁唔係你跌咗，係咪你跌咗咧？你跌咗個相機啊？冇人愛㗎，原來冇人愛㗎，自己影下先。你要唔要啊？有人愛嘅 OK。各位，今晚好多人買飛入場，因為知道今晚原本係最後一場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但係聽日有加場。但係我話俾你聽，你要搞清楚，聽晚嗰場叫做加場，今晚係最後一場。有幾多人已經係唔止睇過一晚嘅拍手？好，少部分啫嚇，大部分都係未睇過嘅，咁啊要送份禮物俾你哋啦。1、2、3，一齊嗌聲除褲送份細細嘅禮物俾你哋。嚟，1、2、3。自己點火機都大過佢啦！嗱，1、2、3，嗌聲回水嚟聽下。1、2、3。好宏偉啊！維港匯煙花都咁上下咋？即係你覺得唔夠壯觀，你咪企喺上面咯，兜面咁嚟閪嘢一包，你話壯觀？OK， 俾我做咗一樣我想做咗20年嘅嘢先。山頂嘅朋友，你哋好嗎？你睇下每一個嚟紅館表演嘅人幾識安慰自己。你睇下我表演嘅場地幾大，嗰度就係山頂嚟㗎啦，嗰度就係賣成7萬蚊一尺㗎啦。啊，唔係，嗰度直情係喜馬拉雅山，嗰度係有高山症㗎。唔係，點解你啲飛賣咁平啊？我想嚟紅館20年，各位唔係諗住嚟做棟篤笑，當然唔係諗住嚟唱歌啦，你放心 ，OK？ 我係專係咁嘅嚇，即係王菲啊！你講下嘢啊！王菲唔講嘢，我唔去睇佢；黃子華唔唱歌，我又唔中意。人生真係好矛盾㗎，真係。我一路係諗住嚟紅館，我最初想入嚟紅館係想做咩？各位係諗住入嚟攞獎。真係好多憤怒下喎！睇嚟你哋係咪即係已經將嗰份屋租交咗嚟呢度啦？所以係嘛？啊，咁你應該同啲地產商講啊！除褲呢樣嘢，你唔會應該同我講，發生喺我身上。到我發言未啊？準啊嘛？唔準，除咗先。OK， 到我啦噃。我咧，仲有啊，我等埋你哋先。我嚟紅館係諗住攞金像獎嘅，最初嘅時候係諗住嚟攞影帝㗎。冇錯，係有中數嘅。我唔係諗住嚟攞一次影帝，我諗住過去呢20年，我係攞咗好多次影帝㗎啦。OK， 我係影帝數，有得攞影帝，我都好東急阿雪嗰隻。東急阿雪係今日第一個爛 gag啊！東急有個阿雪，東急阿雪 ，Don't give a shit。
我就算上台攞獎，我都係好東急阿雪嘅。就係呢嚿嘢啊！So what？ 好多人問我拍咁多戲攰唔攰？推戲仲攰啦！由今日開始，我唔會再角逐影帝㗎啦，已經冇乜挑戰，我會角逐影后。多謝 I love you too 3 4係咁多。今日呢個 show 係叫做《娛樂圈血肉史》第2集，喺20年前當然就係第1集啦。當年嘅娛樂圈血肉史就話俾各位聽，究竟我點解加入娛樂圈啊？冇錯，喺8年前我加入娛樂圈嘅時候，我係始志要做一個演員嘅。點解我要做一個演員啊？因為我天生出嚟就有演戲嘅細胞㗎啦。嗱，我知道呢度好多人細個你都中意玩下做戲，扮下嘢啊，扮下爸爸媽媽有冇啊？扮下結婚啊有冇啊？我細個同我啲 friend 已經唔扮啲嘢，我哋一扮就係扮奸夫淫婦啊！但係唔知係咪我個樣比較正直啊？即係從來都冇份扮奸夫嘅喎。咁唔係，亦都唔係扮淫婦，係扮淫婦嘅老公啊！雖然係咁，雖然我嗰陣時係全班 friend 裏面最細嗰一個，但係咧，我已經可以將一個淫婦個老公嗰種嘅愛恨交織，唔知點算，殺死人又想殺死自己嗰種嘅矛盾心情，表露得淋漓盡致。嗰陣時，我所有嘅 friend 都讚我，佢哋話：黃子華，你生出嚟啊，就係戴綠帽㗎啦你。未正式開始都同大家解釋下先嚇。今次係我諗好多人都係第一次入紅館睇我啦，係嘛？因為我係第一次入紅館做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同醫館咧係有啲分別嘅，就係因為個場館大咧，不單止表演者嘅能量要大，睇嘅人都要大啲嘅。你以前喺醫館睇咧，我成日教大家拍手，首先要睇下側邊有冇人拍。OK， 冇人拍你唔好拍。嗱，呢度更加係。OK， 因為如果呢度得500個人拍，都係得好少人嘅咋，你知嘛？第二點，你一拍一係唔好拍，一拍你唔好睇住嗰邊拍到嚟先拍，因為咁要成3分鐘嘅，由嗰度過到嚟。OK， 你一拍你就要用0秒光速嘅，你就好嚟啦。係啦，大家知道規矩啦嚇。咁大家睇過頭先個片，你知道我最初加入娛樂圈最大嘅夢想就係做一個演員。OK， 咁頭先睇個片，我已經做咗幾年㗎啦。究竟我做得成唔成功呢？喺20年前，又俾大家睇下。電影公司唔揾我，電視唔揾我，冇人揾我，乜嘢人都冇揾過我。慢慢地你就會覺得自己係咩？當乜嘢人都唔用你嘅時候，你就會覺得自己係一個偉大嘅藝術家。喺生前都不會受到別人重視。但我比偉大藝術家仲偉大，因為我知道我死後都不會受到別人重視。但係做完呢一個第1集嘅娛樂圈血肉史，我未死就受到重視，我一炮而紅。開始有人揾我拍戲，但係同時我係一炮沉淪，因為我係專拍平戲嘅。但係大家唔好搞錯，平係唔同 cheap 嘅。當然間唔中我會拍到有啲係又平又 cheap。但係間唔中亦都會有驚喜，我會拍到啲 cheap 但係唔平。於是者各位又過咗10年，我又做咗另一個 show 叫做十下十下，同各位交代下由1990年至到2000年，
我嗰10年嘅演員生涯又有幾咁成功？但係有時一個人咧，真係唔係話乜嘢都殺大就得㗎，各位。因為呢個世界上有一樣嘢咧，好客觀嘅，叫做票房，唔到你殺大嘅。我大話出道到而家10年啊，10幾20部唔止，20幾30部，可能30幾40部㗎啦。大話拍過，但係冇一部收得，唔係一部唔得，係部部都唔得。即係除咗成龍有份拍嗰部啦，即係但係當然喺成龍嘅角度就係我有份拍啫，明唔明？即係10年前就話我，唉冇機會啫。而家好啦，有咗10年機會啦，唔好報得。你淨係唔得到點咧？有戲上映啦，你走去同個導演講：啊導演啊，唔係啦，唔好落我個名，唔落會得啲。唔係啦，你直情下一步咧，你直情俾咗片酬俾我就算啦。即係你會咁樣諗嘅，你明唔明？因為你人生會嚟到一個階段，你覺得原來真係會唔得嘅噃。當前咧係得2個選擇，一係再次放棄，一係等一個機會，做個甘草演員。大家放心，唔會成晚不斷咁樣放片嘅。我喺黑暗中都睇到你哋個樣㗎，根本都唔係睇片，唔係啩？佢今晚嚟做司儀嘅啫係嘛？就係咁，去片，跟住大家睇下，唔會㗎 ，OK， 仲有30零次到嘅啫。嗱，做完呢個十下各位嚇，我又唔使放棄，又未有機會做甘草演員喎。點解？因為跟住嗰年犀利啦，我拍咗一套非常之紅嘅劇集《藍藍天空高掛我的夢》。如何快樂自由陪伴我，美夢找一你讓我到處去碰。男親女愛真係好紅。紅到點咧？紅到鄭裕玲同我講：阿子華，你而家真係好紅㗎啦，你執下個樣啦！我真係好 hurt，因為我已經執咗㗎啦嘛。但係我真係好紅嗰套劇，紅到點咧？竟然又有人揾我拍戲，唔係一部。係2部，但係2部只能揀一部，一部要我做晒所有嘢，自編自導自演。另外嗰一部唔使，好簡單，淨係做演員即刻收晒錢，未有劇本，但係已經有戲名㗎啦。嗱，當時周星馳拍緊一部戲叫做《少林足球》，萬眾期待，而揾我拍嘅呢一部係叫做《武當籃球》。即係如果我肯今日收錢，聽日就開拍，1個月就上映，快過少林足球。正所謂遲來先上岸，武當有籃球。我係冇拍到，因為你就咁聽個名，你都知道輸咗啦。喂，人哋係少林，你係武當，天下武功出少林啊嘛，係咪？對我嚟講，武當唯一叻過少林嘅就係武當係有道姑，少林係冇師姑嘅。喺邊度有人話少林係有師姑啊？我聽到冇㗎嘛，係咪？尋日有個好大聲嗌有，呢啲我肯定係一個淫僧。分明用你高強嘅武功老劫文女翻少林，從此你喺度住咧，你就叫做師姑。但係我都唔係因為少林武當唔去拍，主要係因為足球同籃球啊，大佬幾時都係多人睇足球多過睇籃球㗎啦。你套武當籃球唔係唔可以拍，除非人哋嗰套係叫做峨眉桌球。或者空洞保齡球啊！
呢啲都唔係我真係唔拍嘅原因，各位，主要唔拍係因為我驚人哋幫我起個英文名咧，叫做阿 Tom 啊，福姓頭啖 Tom， 我從此成為電影界嘅首席敗類啊！以後大家點拍戲啫？有個黃子華喺度，你想拍到詠春，佢就喺之前個秋天就會整套詠秋。你套詠春未出街，佢會拍埋少年詠秋、兒童詠秋同埋詠秋之死咗翻生，咪變成詠春咯。你想拍套一代宗師，佢就會整套一代中醫師，你嘆啊！如果收得，順便拍埋一代髮型師同埋一代炒粉絲，頭啖湯都唔係我真正唔拍嘅原因。各位，我真係唔拍嘅原因係因為我唔能夠因為收咗呢一大嚿錢，而我唔知道個劇本寫乜嘅我就去拍，因為我拍咗咁多年電影冇一套係成功㗎，呢個係我最後一個機會。如果呢次都失敗，我就真係名副其實嘅電影夢玩完啊！所以我去拍咗嗰套自編自導自演嗰一套，背後有個好強嘅信念，就係如果我要死，我都要死喺自己嘅手上。而我果然係夢想成真。你知唔知嗰套戲叫做咩名啊？1蚊雞保鏢。我係咪一個天才啊？當然啦，我可以起一個戲名，係預測到個票房啊！阿強直情同我講，點解你唔叫你套戲叫做1蚊雞棺材啫？咩意思啊？抵死咯！1蚊雞有棺材瞓喎，仲唔抵死？嗱嗱聲死啊！我為咗呢套戲唔單止死喺自己手上，各位，我仲差啲令到一個人真正死喺我手上嗱，係差啲啫，佢冇死到。嗱，因為拍呢部戲咧，有一場戲係要飛車落海嘅，嗰場戲犀利啦！我喺西環碼頭封晒路，搭晒起跳台兩旁嘅途人係咁望實我呢個導演，哇幾巴閉 ！Action！ 哇個特技人就揸住部 van 仔，踩行有我從來冇睇過任何一部電影有部車可以飛得咁遠㗎。足足有成6尺，即係由呢度到呢度到啦。即係我係唔知道原來人係可以跳得遠過部車嘅噃。可能嗰部車係知道自己唔識游水啊，去到水邊，哎呀水啊驚驚啊，但係就係咁輕輕，個特技人暈咗。喺水裡面暈咗，咁我哋唔知佢暈咗嘅啫，係咪？我哋咪等佢上嚟咯。未嗌 cut 啦，唔怪之唔上嚟 cut。仲唔上嚟？喺水裡面聽唔到啊，嗌大聲啲啊 cut。都唔上嚟，不過佢特技人嚟嘅嘛，有特技㗎嘛，你唔使為佢擔心㗎。等多陣佢自己會上嚟嘅。唔係喎，有啲唔似揾人救佢上嚟啦！特技人個大佬，特技人嚟啊嘛！等，如是者，我哋等咗大約係3分鐘至到係30分鐘度咧，終於撈翻佢上嚟。一撈佢上嚟咁就喺岸邊，好多人埋去搶救撲救佢。當時咧，我就喺旁邊望住，就俾一個記者咧影咗一幅相，我樣係咁嘅。
佢第二日就出咗街啦。呢幅相下面嘅大字標題：黃子華嚇到六神無主。其實當時我腦裡面係諗緊一樣嘢，我哋拍笑片，無非係想引人笑啫。咁要幾多人笑先值得呢個人去死啊？我點同佢老婆交代咧？阿嫂，我哋呢套戲有4000萬票房啊！你老公都算死有餘辜啦。各位，呢件事啊，令我充分咁明白到，做人有夢想係幾咁緊要。因為如果你係冇夢想嘅説話，你就會俾啲有夢想嘅逼死你。踩油啦，衝行，衝落去啦！但係如果你自己有夢想，你就可以同自己講：我唔係俾人逼死嘅，我係有夢想嘅。我嘅夢想就係踩行友衝落個海底度瞓30分鐘。係啊，你有呢種夢想，你仲有咩驚啊？係咪？你打工都係㗎。我嘅夢想就係每個月轉1次工。邊個可以炒你魷魚啊？啊！鬥快啊，老闆，鬥快啊！嚟試下。其實佢係唔使出事㗎，大家明唔明白？因為當日其實我哋係準備咗4個蛙人隨時落水救人㗎，但係唔知點解當日就係嚟咗2個啫。咁點啊？嚟得2個唔拍啊？嚇唔拍啊？唔拍咯！冇蛙人係唔拍唔到飛車嘅啊！莫講話少2個蛙人，少2對蛙鞋我都唔拍。現實係嗰架車少2個轆我都照拍。為咗夢想，梗要有啲嘢犧牲下啊嘛。咁始終我都仲有2個蛙人啦。對唔住，嗰2個蛙人裏面有1個蛙人係唔落水嘅。佢嘅工作就係着晒成套蛙人嘅制服。OK， 冚埋嗰嚿嘢㗎啦。就喺岸邊望住另一個落水嘅蛙人，睇住佢。但係嗰個蛙人一落咗水，啲水好濁㗎嘛，佢睇唔到佢。即係你點樣去睇一個你睇唔到嘅人呢？呢個只有蛙人先能夠明白。即係可能係靠對蛙鞋啊！我 feel 到，哇，好濁啊啲水，咦，仲有幾條泥掹添啊！到嗰個蛙人真係救到嗰個特技人上嚟，佢第一句就破口大罵：你哋係咪收買人命啊？呢啲咁嘅情況，起碼要8個蛙人啦！嚇，唔係4個啫咩？4個係要嚟鬧部車啊！哦，咁即係當日我哋得2個蛙人係要嚟鬧部倒後鏡嘅啫噃。咁但係咁又唔係救到人，將就下啦，就係咁，乜嘢我都將就下。喂，導演，個屋頂要鋪咁多雪，有好大問題嘅喎。有乜問題啫？你用下腦啦。有問題，因為你唔夠咁多雪去鋪屋頂啊嘛。咁你唔要個屋頂，咪冇問題咯。冇屋頂，冇雪，冇問題，將就下。我由頭到尾我都識得將就，直到最後我忽然之間唔知點解，我好堅持。套戲拍好啦，老細睇完條片啦，佢話有啲嘢要改，冇所謂啦嚇，梗要有啲嘢要改啦。咁佢攞本簿出嚟，本簿厚過我本劇本，係咁讀，哇，由頭讀到落尾咁，即係要重拍過4套戲喎。咁我聽完佢講，我同佢講啊，我話老闆，其實成套戲改過都冇問題㗎，不過到時唔好落我個名咯。我都唔知點解有呢下嘢自己，我諗翻都過分啊！真係，即係你大家知唔知保而不躁嘅相反係咩？躁而不保。嚇，你咁躁對件事係於事無補嘅。躁而不保，唯一能夠幫助到你嘅就係自己流鼻血。果然個老闆聽完我講呢幾句説話，粒聲唔出走咗，跟住套戲亦都粒聲唔出上咗落埋。我人生嘅電影夢正式玩完，但係我唔係俾人逼死嘅，我嘅夢想就係死喺我自己手上。
為我夢想成真，飲杯！我醉啊！我醉啊！跟住幾年都冇人揾過我拍戲啊！幾年啦，一部都冇。好彩電視台係唔嫌棄票房毒藥嘅。咁但係當然你唔可以係電視台嘅票房毒藥啦。咁我有一日喺電視台我就開工，咁啊撞到一個同事都係一個演員。我忽然之間我覺得我諗到幾句嘢好精警，我捉住佢我同佢講。唉，你覺唔覺得我哋做演員嚇？你還在夢想，直闖高峰，原來已在下山途中。當時嗰位演員咧就一路用一個好親切嘅表情望住我，佢就係咁嘅。呢個係一個咩嘅表情啊？呢個係一個面對精神病人嘅表情。你唔好褪後，唔好褪後。佢冇嘢㗎，冇嘢㗎，你唔好刺激佢就得㗎啦。4年冇人揾我拍過戲，一到第5年又有人揾我拍戲，真係呢個世界真係有慈善機構。嗰個老闆仲約我出嚟食飯，佢一約我出嚟食飯，哇就同我講，佢話嗱子華，你知我拍好多戲㗎嗱就咁，阿華仔、偉仔佢哋嗰啲咧就幫我拍嗰啲戲咁你咧就幫我拍呢啲戲。咁當時我就用一個好親切嘅表情望住佢，呢條友唔係有精神病係咩問題咧？你揾我拍戲啫，你使唔使講得咁白啊？咩嗰啲就係嗰啲，你就係呢啲啊？即係你有2個仔，你係咪會咁同佢哋講嘢㗎？即係你大佬就返嗰啲學校，你就返呢啲學校。你返你呢啲學校使乜着校服啫？你撻對拖鞋得啦。你大佬就撻嗰啲拖鞋。你就撻呢啲拖鞋，我就係抱住嗰啲呢啲嘅精神去拍嗰套戲。果然第1日開工，個導演投訴個劇本唔夠好，我安慰佢，我話導演，華仔、偉仔咪拍嗰啲劇本咯，咁我哋係應該拍呢啲劇本咯。有啲手足話，嗰啲飯盒唔好食，係啊，華仔、偉仔就食嗰啲，我哋就食呢啲。而最緊要我哋冇令個老闆失望，華仔、偉仔嘅票房就嗰啲。我哋好盡責，我哋就呢啲。真係人生無非就係你接唔接受到邊個係嗰啲，你自己係呢啲。我翻去同我阿媽都係咁講㗎，阿媽，今個月咧就係咁多啦。華仔、偉仔就俾嗰啲，我就俾呢啲。唔係啊，我問你啊，我係問你幾時生仔啊？我生仔，咁華仔、偉仔嗰啲都答唔到你啦，何況我呢啲？咁拍完呢套嗰啲呢啲，跟住我就拍埋我人生最後一部電影啦。咁尋日就即刻有個觀眾喺度話：你死啦咩？我都好多謝佢咁樂觀啊！咁暫時嚟講係啦，起碼我人生最後一部電影。咁呢部電影係精彩啦！我一接到個劇本咧，我就同嗰個編劇個哥哥講，因為我哋好熟㗎乜嘢都講，我直接講，我話：喂，大哥，唔係有字就有劇本㗎喎。你不如貼連啲報紙咁加埋俾份我。
喂，我嗰套啊1蚊雞，你呢套2毫子到嘅啫噃。咁佢又話：喂，大哥，我冇收過錢嘅噃，寫呢個劇本，哇咁樣啊超晒班啊，咁真係。咁然後跟住個導演，但係又同我講：你聽佢講啊，我哋老早俾晒錢佢啦。哇，都未開始啫，套戲就已經有勞資糾紛啦。咁呢套戲仲唔係我呢啲？嗱，呢套戲總共係拍咗7日，破咗我自己紀錄㗎啦。當然我未死，我都嚇，我仲有機會再破可能嚇。咁咧，其中6日就喺一個我哋租咗一個小商場裏面拍嘅。咁租約嘅條款咧就係我哋可以喺裏面拍，但係唔可以騷擾裡面嘅顧客。好合理啊，係嘛？咁人都要做生意啊嘛，你又做生意，佢又做生意咁係嘛 ？OK， 咁好啦，咁啊第一日拍咧，我哋演員有個休息室嘅，就喺個洗頭鋪裏面。個洗頭鋪佢哋仲洗緊頭嘅喎，啲人一路咁啊有位靚姐啊咁樣，一路洗住頭，一路就扭我傾偈。喂，小強，啊小強你好鬼瘦啊，小強你，哎呀凍啲，哎呀阿小強，小強有幾多歲命嘅啫嚇？我屋企有隻小強，我老爺奶奶死晒佢都未死啊！到第日，我哋唔俾喺呢個洗頭鋪休息啦，因為佢哋話我騷擾佢哋嘅顧客洗頭。咁唔緊要啦，咁我哋主要都係拍戲啫。好啦，有一日我哋拍戲，就喺嗰個商場嘅走廊度，咁啊好窄條走廊，我同個女主角咁喺度拍戲咯喎，啊，咁啊 camera 喺呢邊嚇，咁啊走廊喺一路咁向嗰邊，咁我哋開始 action 咁啊傾偈啦兩個。我講下，我眼尾睄到，咦？因為走廊尾好似有個人行緊過嚟咁嘅喎。我就繼續講啦，因為冇人嗌咳啊嘛。佢好似越行越埋，睇啦，係一個阿叔揦住個餸籃咁樣喎。但冇人叫停喎，因為你叫佢停，即係騷擾顧客啊嘛。嚇！咁我哋又唔停喎。個阿叔話唔理，一路行到上嚟，企喺我同個女主角嘅中間。佢揸住餸籃望下女主角，望下我，跟住行咗去。但係就喺佢行咗去之前，佢望住我，講咗句説話：早交住晒。我俾樣嘢大家睇下。好啦，一避雨呢個時候就有一個舞獅走埋嚟同我哋講一句嘢，亦都會係全晚最三級嘅一句啦嚇，預備啦喎。個舞獅對我哋10個茄喱啡話：落咁大雨，你都唔識避，你哋乜你咁豬㗎？你明白佢講咩㗎嘛？係嘛？冰到連啲冰到，淨係聽到冰冰聲啫喎。20年前，我做茄喱啡就俾個舞獅話我咁乜豬㗎。20年後做主角就俾一個阿叔話左乜住，咁乜豬左乜住。嗱，呢啲喺藝術上就叫做有結構、有呼應啦。我就將呢兩句説話合埋，寫咗幾句嘢。豬仔阻住晒，阿叔喺度嗌，豬仔你阻住晒，舞獅喺度嗌，豬仔你阻住晒，嘟咗粗口，聽落好怪，拍戲拍咗20年，原來你係豬仔。
在作絕殺。拍完呢一套戲，跟住我就俾一啲影評人話濫拍，10年拍幾套嘢啫，都叫濫拍。由嗰日開始，我就認為非洲啲窮人係好為食。一個月食成2次嘢，但係其實我係好感謝呢啲影評人。點解佢哋會話我濫拍啫？就係因為佢哋認為我係應該拍嗰啲，唔係應該拍呢啲啊嘛。喂，老實實過去10年我都唔係拍好多戲㗎啦，我都推咗幾部戲啊！一唔覺意我推嘅仲多過我拍嘅，就係因為我認為嗰啲係呢啲，都唔係嗰啲。但係嗰啲又唔會揾我呢啲，咁我呢啲又唔拍呢啲，人哋就揾第啲，最後就剩返你自己慳啲。點解我做唔到嗰啲，只能夠做到呢啲咧？大家俾啲意見。太靚仔啦，喪心病狂啊！呢啲買咗貴妃啊，點都要圍下皮啊！你點知靚仔啊？你有好身材，睇到你就飽添啦！我嚟緊3個月唔使食飯，慳翻好多。嚟高山症嗰啲比較坦白啲，點解啊？你哋坐得太遠，我聽唔到你哋講嘢。下次坐落嚟啦。哎呀，我好想聽你哋講嘢㗎。我最中意你哋嘅意見係最真實嘅。你哋又坐咁遠，因乜原因做唔到嗰啲，只能做呢啲？冇除褲。我除咗褲咪又係拍呢啲咯，呢啲就叫做死快啲添啊！其實佢講得啱啊，其實嗰位小姐講得啱，太靚仔，太靚仔。啱在咩咧？佢即刻會諗到係同乜嘢有關啊！太靚仔梗係唔係你啦，係你唔夠靚仔。嗱，唔夠靚仔都係好驕傲㗎啦，唔夠靚仔。即係我最近我入過法拉利鋪頭睇個車，300幾萬。我同佢講我唔夠錢，係啊。佢竟然真係夠膽問我：你唔夠幾多錢啊？我唔夠300萬咯，唔通我唔夠30蚊啊？唔夠靚仔，其實即係差唔多，即係你唔靚仔就唔靚仔啦。係啊，係唔靚仔你就冇得做嗰啲。對唔住，即係如果有興趣入娛樂圈嘅朋友，你真係照一照鏡先。嗱，喺20年前我係好唔順氣嘅呢樣嘢。OK， 唔夠靚仔，唔靚仔。OK， 但係喺而家，我可以好負責任咁同大家講，大家我哋呢個社會啊，呢個世界直情係低估咗靚仔靚女所能夠真正發揮嘅功能。大家諗下，愛因斯坦發表咗相對論，差唔多多過100年啊！在座有幾多人明白相對論講乜嘢？哇！呢一班都係物理學家啦相對地識啦，你哋OK， 我話俾你聽，如果當年相對論係由劉德華
金城武或者郭富城呢啲靚仔嚟到發表嘅説話。今時今日一個師奶會點樣叫個仔起身？衰仔，起身啦！你冇以為時間係相對嘅，你就可以遲到啊！你冇以為你可以同個老師講，老師對你嚟講係遲，對我嚟講係早喎，相對嘅啫。你呢個理論係唔成立㗎，除非你能夠跑得快過光速。呢個世界上唯一能夠跑得快過光速嘅人係你老豆。你出世到而家，佢影都冇啊！點解一個人可以影都冇啊？快過光，咪冇影咯！你又唔見咗個電話，哎呀！你真係黑洞託世啊！你真係，我棺材本都俾你吸光啊！真係，你知唔知點解有宇宙大爆炸？就係俾呢啲咁嘅衰仔谷出嚟嘅。愛因斯坦唔靚仔，但係起碼有個格。你睇下佢啲頭髮。你會相信有啲嘢爆炸過，係咪？可能係宇宙，可能係實驗室，總之都係真係一個科學家嘅格。OK， 喺香港你要做一個嗰啲嘅演員，你唔靚仔，你起碼你要有個格。你一係你要似差人，一係你要似古惑仔。你覺得我個樣似乜嘢？啊，木乃伊喎，我聽到。木乃伊格係咩格？即係俾紗布包住，乜嘢人都得啦。我個格係咩格？嗱，我好客觀，我對自己各位衰格，係賤格，仲有咧低能，大陸冇。啊！呢個我暫時未有機會啊！我未結婚嘅嚇，同你證實係 OK 啊！我覺得我比較客觀啲 OK。我唔知點解你哋對我咁主觀嘅咧嚇，即係我諗下，以你哋啱啱所講嘅嘢，我係唔應該出到呢個門口嘅喎。衰格、賤格，大陸冇嗰個，唔通你有份？我覺得我個格好，其實平平無奇。我又唔屬於差人，又唔屬於古惑仔。我係咩？我咪一個市民咁嘅格咯。做個市民都得啩？咁但係你既然係一個市民咁嘅樣，你咪做翻市民咯。你唔好走去做演員啦。喂，我唔似差人，我係認嘅，因為我諗好多人都唔知，我係真係考過差人，而佢哋係唔收我。因為佢一睇佢哋啲差人嘅嘛，一睇穿你條友行必就大鑊啦。喂，企喺度，鬼鬼馬馬咁做咩你啊？揾嘢？揾咩啊？揾人生意義啊？身份證啊？你就係揾緊身份證啊？哦，我問你攞乜你就啱啱揾緊乜？你知唔知呢個或然率有幾低啊？我係咪應該同你夾咗份身家買張六合彩啊？啊？唉，講笑啫，阿 Sir 同你講笑啫。有張身份證又可以證明啲咩啫？身份證唯一能夠證明就係你係香港人，即係如果你喺香港犯法，係犯法得嚟合法，但係都要坐監咯。阿 Sir 要知你係咪香港人，唔使睇你有冇身份證。你住邊？住嗰度。租定買啊？買嘅。咁即係唔係香港人啦？你唔使講咁多嘢啦。總之香港人仲邊有錢買得起香港啲樓啊？咩啊？咩？
Sorry Sir，Sorry Sir， 咁即係唔係香港人啦？香港人除咗抄牌嗰陣時，點會講 Sorry Sir 啊？你會講乜嘢啊？應該差人大晒啊！差人打人啊！喂，趁冇乜人喺旁邊，又冇攝影機影住，不如你試下冚我啊！我想睇下自己底線係乜嘢啊！我想睇下，即係一個差人俾人冚係咪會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唔係，你明唔明啊？我由細到大，我阿媽就教我，我每次我一百厭佢就話差人叔叔嚟㗎啦，原來嚟係俾我冚喎，即係因為我阿媽係教錯咗我啊！我而家好混亂啊！我好想揾個人替我吞槍自殺啊！你得唔得閒啊？講笑啫，阿 Sir 同你，阿 Sir 行必行得悶啊！你知唔知行必係咩意思啊？必然要行。唉，人生三大必啊，行必、做必、死必。啊！如果我做警察，我一定會有好高分，有好高嘅紀律處分。唔緊要，我做唔到警察，但係又做唔到古惑仔。你知唔知我由細到大最 hurt 係乜嘢咧？從來冇人試過踢我入會嘅。我所有朋友都受邀請過，我係從來冇。喂，你明唔明我唔想做古惑仔，同你唔俾我做係好唔同 feeling 嘅喎。所以你唔俾我做，我咪自己做咯。我成日盤啲僆仔嘅。僆仔，你邊度㗎？個個都俾個地址俾我㗎噃。做咩當我郵差啊？而家我幾時知道我真係做唔到一個古惑仔嘅角色咧？有一次有個導演帶我去見另一個大導演，係真係大導演啊，對眼好勁嘅。即係如果你知我講緊邊個，有個導演對眼好勁嘅，專係拍啲江湖片啊、英雄片好勁。佢同我傾偈喺佢公司嚇。傾咗幾句咁，佢知道我唔係一個文盲之後咧，咁佢話：唉，睇你個樣斯斯文文，你都睇你個樣都唔識講粗口㗎啦。就算講你都唔方講得順㗎啦。我真係從來未試過咁想講粗口。你堂堂一個大導演，拍咗咁多戲，你對人性應該有起碼嘅認識啊！你竟然真係相信一個大男人可以因為讀咗幾年書唔識講粗口喎？就算講我都講得唔順㗎。即係如果我要鬧你，你個冚咩咧？我記得你個冚正。我未鬧完㗎，我仲有一句仲勁啊！我係唔係應該我先啊？我有個動詞嘅，係成句嘢咧就係總之我要同你屋企人發生關係，但我唔記得同你邊個屋企人發生關係喎，因為你屋企人多啊！我要同你媽媽發生關係，係啊，我記得啦，呢句嘢係唔係喎？我要同你老咗嘅媽媽發生關係。我同你老咗嘅媽媽發生關係，咁對我有咩益處啊？哇！咁真係一個陷阱喎！你唔識講粗口唔係一件壞事嘅，各位。問題係當一個導演認為你唔識得講粗口，你就冇可能可以扮到一個古惑仔嘅。所以當時我把心一橫。導演，其實咧我唔識講粗口都冇乜大不了嘅。我細個入會嗰陣時我都唔講粗口嘅，係咁望住我。你盤過人未啊？我盤人嗰陣時我都唔講粗口㗎。你對自己個組織冇信心，你先講粗口㗎啫嘛。
你過去盤下佢，佢指住佢公司裏面一個男仔，我走過去。喂，你邊度㗎？佢又俾一個地址俾我。即係如果郵差係香港嘅主流角色，我想唔紅都難啊！真係。你就會見到戲院而家就上緊一套郵差之復仇。噔噔噔噔噔，龍狗，你呢個陷阱，你冚我呢一巴，我以後都唔會送信俾你啊！我未入行之前咧，已經好多親戚朋友同我講咧，你個樣啊唔得㗎啦，你嘅格亦都係唔得㗎 ，OK？ 做教師啦，或者嗰啲中學教師你都唔得 ，OK？ 入咗行之後，連幫我打工嗰個都同我講，你係冇乜前途啊，不如你唔好做啦。喂，真係唔能夠更加有說服力㗎啦！連幫你打工嘅都叫你唔好做，即係我唔做你都冇得做啦噃，啊？咁做嘢冇前途都無謂做落去啊！嗰一個月賠償我豪俾你咯。咁但係你年青嘅時候你唔會咁樣啊嘛！你年青特別下嗰陣時係好有鬥志㗎嘛！我成日覺得我係有一撇煙嘅，我隨時晒你冷嘅，有朋友懷疑我冇一撇煙，你點樣有一撇煙啊？子華絕交，我晒你冷，你懷疑我，我晒你冷，係啊，咁唔係咁，你點會覺得自己有一撇煙先？你望下我對眼，你睇我啲鬥志啊，你睇下，你望下我對眼，每隻眼有一點㗎，一撇煙，你冇諗過㗎噃，細個嗰陣時，咁人人都有一撇煙㗎啦，啊？唔通有人有一 pair 啲嘅？我唔夠瞓嗰日，我一雙眼一抽同花順添啊！真係。到而家經過咗咁多年啦，咁多年啦，我睇翻轉頭，究竟自己係咪真係有一 pair 煙呢？啊！我睇翻，我知道自己係咩，各位。我睇過一場拳賽，嗰場拳賽咧係一個男人同一個女人打。嗰個男人咧有特別長嘅四肢，係真係名副其實嘅四肢，因為佢嘅四肢係好似火柴咁幼嘅四肢。佢出拳嘅威力，我包你未見過。佢出拳嘅威力就好似一個人撳 lift 一樣。4樓、3樓，哎呀，3樓高過4樓。佢仲有一下絕招啊，係開 lift。入齊未啊？齊晒啦嘛，閂門。佢踢腿嘅威力就令你諗起咧，啲人喺屋企咧想揈甩對拖鞋，咁佢就全場就係一路帶住嚿護口膠發出怒哮，哇！你聽真啲。原來佢係嗌緊痛，死八婆仲嚟，哇！黐線㗎，手痛啊，好痛！你同一個女人打贏俾人話恰女人，打輸俾女人恰，真係排名不分先後。點解打成咁你都仲要打呢？賽後我走去問佢，我話：喂，點解你要同一個女人打你都仲打呢？佢話：咁同一個男人打會打死我啊嘛！咁但係我又真係中意打啊嘛，咁女人都係人啫。係，我知，雖然我係一支火柴，但係如果我唔燃燒，我就只係一支廢柴。各位，我就係電影界嘅火柴男。
唔容易㗎。由當日我以為自己係有一撇煙嘅，到今日承認自己係一個火柴男，呢啲就叫做成長。阿強話：哦，咁原來成長咧就即係由有病到冇得醫。我冇病，點入娛樂圈玩啊？各位，你知唔知我認為娛樂圈而家最大嘅問題係乜嘢？就係啲人太正常、太健康，動不動就道歉㗎啦。車震又走出嚟道歉，偷食又道歉，連結婚都要道歉。喂，我結婚我唔通知你，你自己檢討下啦，你做咗幾多人情啊？個明星動不動就要向公眾道歉，問題係我都未聽過張子強、葉繼歡道歉過。殺人放火嘅都唔使道歉，我哋做娛樂圈嘅特別做演員嘅點道歉啊？大家知唔知道幾多演員最想扮演嘅就係扮賊？我哋可以過咗做賊嘅人，而唔使付出做賊嘅代價，為一個真正嘅賊，射咗40幾槍，俾人一槍辣低，佢乜嘢都冇啊！一個演員走去扮呢個賊，射40幾槍，俾人辣低，起翻身，再射40幾槍，再辣低，然後名成利就攞影帝啊！深層次啲嚟到睇，呢個演員係打劫咗呢個賊啊！起咗佢尾注啊！一個賊都唔走出嚟道歉，打劫個賊嗰條友走出嚟道歉，會唔會太虛偽啊？所以我不嬲都話，如果鄭伊健犯錯，佢係唔應該向公眾道歉，佢係應該向古惑仔道歉。古惑仔，我係扮你哋扮到名成利就。今日我行差踏錯，陳浩南，我對你唔住。陳小春，你唔好對唔住山雞啊！我係唔會道歉㗎，各位。如果你見到我車震嘅説話，我只會對部車道歉嘅啫。OK， 可能淨係對部車嘅避震器道歉添咋。如果我偷食俾你發現，對唔住，我會俾我食咗嗰個道歉。OK， 唔係因為我覺得我啱，而係相對於我所做嘅呢一行所做嘅嘢，呢啲算得係乜嘢啊？大家諗下，我哋最尊崇香港最尊崇嗰幾位演員做過啲乜嘢？劉青雲、吳鎮宇都係影帝嚟嘅，同時間你喺銀幕度見到佢打大個 pat pat， 4屆影帝嘅 pat pat 一齊慢動作咁樣喺度行，幾驕傲啊！另外一個影帝梁朝偉喺色戒裏面扮演一個漢奸，同埋一個國際鋼琴大師郎朗。OK， 有啲人唔明嘅，Long Long 嘅丹麥嘅正確發音係 Long Long。我係未睇過任何一套戲入場之前，真係搜你搜到底褲都搜埋咁滯，保證你冇任何攝錄器材，因為好多人會想喺個大銀幕度同個國際鋼琴大師影翻幅相，哇，大過我個頭啊！各位，全香港最好嘅演員都試過除褲拍戲嘅。即係而家我又屬於全香港最好嘅演員啦，係嘛？係真係。
不惜一切嘅真係。當然嗰啲一定係要為咗一場好好嘅戲啦。喂，但係你啊，你又試下，如果你老細同你講啦，今日下晝咧公司有個好重要嘅會要開，到時你唔好着褲啊！唔係啊，真係啊，你一着褲呢幫貨就冇噶啦。當我求下你，你咩都唔使做，到時你就咁除咗條褲喺度飲咖啡，公司唔會忘記你噶，你會忘記咗間公司。但係對一個演員嚟講，劇情需要，我哋就除㗎啦。係啊，喂，喺色戒上映嘅時候，咁啱有個記者走嚟訪問我，佢問我竟然啊冇關㗎個訪問嚇，忽然間佢問我，佢話：你覺得你有冇資格做梁朝偉嗰個漢奸嘅角色？哇！我覺得幾受侮辱啊！咁一來我哋做明星係好容易受到侮辱㗎，即係如果我同你買橙幾多折啊？冇折，侮辱。喂，你覺得你可唔可以做到梁朝偉個漢奸個角色？侮辱。你覺得我個樣唔似一個漢奸啊？定係覺得我係冇啷啷啊？一個認真嘅演員，啷啷不怕紅爐火。如果真係要拍，我只有一個要求，俾個好啲嘅化妝師俾我，化得佢好好睇睇。雖然我唔係好知道究竟點樣為之一個好好睇睇嘅啷啷，即係面色好啲咯。啊，唔係。呢啲表面嘢，我係做一個漢奸。OK， 幫我喺個啷啷上邊畫一個日本國旗上去。我要一除褲，所有觀眾就對住我大聲嗌笑咪媽聲。睇怕都冇乜朋友願意俾啲仔女做演員㗎啦嚇，已經係咪？退一步講。做一個演員，我哋難免係要接吻嘅。即係如果你係一個超級講究衛生嘅人咧，你係好難做到一個演員嘅。即係我唔係唔想同佢接吻啊，但係你睇下佢嘴唇，佢好似好熱氣咁樣喎。咪醫生話，一個人嘅口腔嘅細菌咧，同條大腸其實係咁上下㗎。我唔想錫一條熱氣嘅大腸喎。你唔想同一個人接吻，你要同佢接吻係好難受嘅事嚟㗎。有一個女演員話過俾我聽，佢同一個男演員接吻，佢好唔想，但係劇情需要冇辦法。個男演員同佢接吻嘅時候，不斷將條脷係咁捅入佢個口裏面，好似當自己條脷係錢咁嗱，我塞錢入你口㗎啦，啊，使啊使啊使錢啊！個女演員咬緊個牙關，我唔等錢使。我唔等錢使喎，好前面啊兩個。喂，如果俾我係個女演員，我拍完呢場戲，哇！我要打盤尼西林，唔係啊，打落條脷度唔該。我試過，真係試過。即係唔願意同對方接吻，我係試過嘅，係對方唔願意同我接吻。咁當時佢就話因為宗教嘅原因，咁我啊唔夠膽問佢咩宗教，我好驚佢同我講，其實係二郎神叫我唔好同你接吻。其實係二郎神隻天犬咧，就報夢話俾我聽咧，你前世係食過王母娘娘嘅蟠桃。所以我唔能夠同你接吻。啊，你無謂逼人好坦白咁樣同你講啊！你墮咗胎咪同你接咯，關墮胎咩事啊？你墮咗啲脷胎啊！嗱，真係一般我哋做演員要接吻，我哋好有專業道德。接吻啊，擁抱啊！我試過同一個女演員擁抱，攬咗兩攬，佢拱開我。咁攬住會唔會唔係幾好啊？
接吻會唔會好啲啊？我即刻所有童年陰影冇晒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。係真係即刻覺得哇！呢個世界係明亮嘅、潔白，仲有一陣薄荷味嘅，真係。你係女演員不妨多做啊，對啲男演員真係嚇普度眾生，真係。咁經過導演嘅同意 ，OK， 咁我哋接吻啦嚇，我接咗2接，佢又拱開我。我話你可唔可以唔好咁快啊？你明唔明咩叫接吻接得好快啊？我真係唔明啊！我又咪點樣為之好快？我唔明，但係你要尊重個女演員啦，係咪先咁啊？哦 ，OK， 我慢啲，好慢啲，好慢 ，OK， 你放心啊，好慢 ，OK， 再嚟，唔好意思 ，sorry，OK， 好慢，接咗2接，佢拱開我。你可唔可以放鬆啲啊？而家講嘅都講唔到啊，衝到佢係 OK 㗎啦，我諗我而家I'm ready，OK， 嚇。一接咗2接，佢又拱開我，哇！然後問咗一句嘢，我真係好難答。佢話：你係咪從來冇拍過接吻嘅戲㗎？其實我係有宗教嘅理由㗎。哎呀，你唔好講埋晒呢啲嘢啦！你俾啲感情啦！哇，呢下真係好 hurt 啦！我真係覺得自己好似做鴨咁樣啊！但係阿強話俾我聽，以佢嘅經驗咧，鴨係唔會接吻㗎。嗱，我唔知阿強嘅所謂以佢嘅經驗，係佢做過鴨啊，定係佢係叫過鴨啊？總之阿強話。因為鴨呢種行為咧係交易嚟嘅 ，OK， 而接吻係講感情嘅 ，OK。而家你俾人話你冇感情咁樣去接吻，哦，你即係一隻好等錢使嘅鴨啊！